太快啦你！Jaden，你喺度做乜嘢啊？Jaden，你喺度做緊乜嘢啊？揸車。你揸車去邊啊？你揸車去邊啊 ？Jaden，你揸車去邊啊？閂門。嚇？閂門啦。閂門啦，好啊，我閂門咯喎。好啦，你開車去邊啊？你揸車去邊啊？嚇？嚇？你有目的地先可以開車。係啊，你唔係開車啊？我哋去食早餐好唔好啊？Jaden，我哋喺邊度食早餐？你唔好放上網啊，乜俾人拉啊！都冇着車。係咯，我睇下朗朗先。Hello， hello， 嗯 ？Hello， 我哋去邊度啊？翻屋企啊？係啊，你翻屋企攰啦係咪啊？係咪好攰眼瞓咧？哦，好啦，咁你瞓下啦，我閂埋道門好冇？佢好眼瞓啊佢，朗朗好眼瞓啊。好，Jaden叫上車啦。Jaden，你琴去邊啊 ？Hello， Hi， 我哋去邊啊？朗朗啊，翻屋企喎，你去邊啊？我想揸車嗰個。你想揸車去邊先啊？去 parking。唔係去 parking 喎，你尋日話俾我哋聽去邊㗎？今次有位去邊啊？係啊，去 Vancouver 喎。好啦，坐卡士先啦，一陣間再影啦。坐翻低，一陣間俾你揸車。拜拜。